即係你哋睇到我呢個 video， 你哋多啲嚟關注我老人院啊，我哋關懷下我啲老人家啊，咁啊嚟探訪佢哋啊，都好希望啊。你哋係做咩㗎？我係呢度厚德老人院嘅院長。你哋咩事啊？參觀我老人院啊？可以啊，嚟我帶你哋入去參觀下我老人院啦。我呢個老人院啊，收留啲老人家全部係冇收費嘅，免費收留老人院嘅。我呢度開咗有4年啦。因為我已經係退休咗噶啦，所以我諗住做啲對社會有意義啊，所以變咗我收留啲老人家啊，俾佢哋有瓦遮頭啊，有得食有得住。我收留啲全部都係冇兒冇女嘅。困難嘅時候嗰個情況咧，係最緊要係租金啊、電火水雷啊。因為我個月必須要找租金，因為我租嘅呢個老人院，所以我個租金係2600，咁我電火水雷都1000幾扣，1500蚊變成仲未計食啊、伙食啊，佢哋日常用嘅嘢啊，所以一個月都係成20,000噶，偶爾咯，唔會話好密啦，即係講都好希望啊，咁啊嚟探訪佢哋啊，都好希望啊。朋友明天得空了可以来找我吗？